郭玲麗議員，唔該。唔該，主席。咁喺呢一度咧，第一樣嘢，我相信大家一路傾緊嘅時候，尤其是局方都講到嘅就話青年嘅問題、吸煙嘅問題都係大家關注。咁但係我自己有點去失望咧，就係、其實喺控煙十式入邊咧，你擺到第10項咧，就係加強咧戒煙服務同埋宣傳教育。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應該係第一樣嘢要做嘅嘢，亦都係最重要做嘅嘢。因為打鐵還需自身難，我就算我喺香港，我點樣禁？我就如好似頭先之前邵議員講嘅就話，喂，不如全面禁煙啦！我總言之，煙草嘅所有產品都不能夠喺香港出現啦。佢過隔離啦，係咪啊？佢去到海外啦，係咪？佢都可以學識食煙翻嚟嘅喎。但係如果我哋係能夠做好我哋嘅教育、我哋嘅宣傳嘅工作，同佢哋由自身開始，已經係可以培養到，同埋咧係可以加強佢哋嗰個教育思想嘅工作，佢哋就自自然然對呢一樣嘢，正好似吸毒咁啫嘛，佢哋就會去拒絕同抗拒。咁所以我自己對於呢一樣嘢，你擺到咁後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啲可惜。其實喺教育界入邊嚟講，佢哋都成日講話，我應該要做呢一樣嘢咯。但係唔係冇做，咁多年我哋都有做，但係做得到唔到位啦。點解做嚟做去都好似成效唔高呢？而且咧，你哋會見到咧，好似我哋而家嘅小學生一啲吸煙嘅年齡層越嚟越低。係啦，根據一啲咧外間一啲 NGO 機構嘅調查，其實7歲已經係開始食煙添，係咪？咁呢啲唔係我哋想見到嘅嘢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政府都做咗好多嘅工作。咁但係我都希望咧，就算我哋而家先嚟係推咗個8項先，但係希望你哋係同時間喺第10項嗰度咧，雖然未落到呢一個10式入邊，係啦，要盡力去希望重新檢視翻成個教育嘅工作，究竟點樣做到位？包括我哋嘅課程，我哋教育嘅課程，以前我仲記得咧，我諗大家呢個年齡層嗰啲咧都可能好記得，我哋上識嗰陣時健康堂嘅時候咧，仲喺健康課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見到有2個模擬嘅肺啦，跟住有啲煙啦或者剩啦，跟住個肺變咗黑色嘅過程咯。而家呢啲係冇晒㗎啦，已經。咁我哋點可以令到啲小朋友好清晰喺個 visual 入邊可以睇到成個吸煙嘅禍害咧？而家淨係得啲好 colourful 嘅圖片嘅啫。或者淨係話俾你聽，對住屋企人話，喂，唔好食煙啦咁樣。咁係咪咁樣就已經可以教育到呢？係咪？咁我覺得呢一個咧，希望咧，政府同政府部門之間咧，你多緊密合作，再睇一睇點去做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重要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咧係我成日所講嘅輔導師，因為我想講翻咧，原來我哋喺海外好多嘅工作咧，其實係用輔導師去做我哋嘅戒煙輔導工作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都有一個嘅地區康健中心啦。加拿大咧，其實就用輔導師或者輔導服務咧，喺社區嘅健康中心入邊咧，係做呢一類嘅戒煙嘅工作。冇錯，你講嘅慢性疾病一啲嘅篩查，係啲人就話我唔覺得自己有慢性疾病喎。但係我食到冇上下，喂，而家嘅煙稅又特別高，有啲人都同我講，其實我都想戒煙嘅，但係又唔知諗咩方法喎。咁啊，自己時食時唔食啊，咁樣啲嘢。咁如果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嘅戒煙輔導服務係可以放埋入去我哋18區嘅地區康健中心入邊呢？係咪善用翻我哋一啲嘅輔導師一啲嘅工作嘅崗位同埋佢哋嘅功能呢？咁呢啲係咪先可以我哋真係從源頭係可以減少到我哋嘅煙民？你點去打壓？點去高壓？你大家一定係會有反對嘅聲音。咁但係如果我從自身出發，係咪可以從源頭去解決到呢個問題呢？第三樣嘢就係執法嘅問題。其實我聽到有好多咧，譬如海關嘅前線同事啦，或者咧喺控煙辦咧入邊，唔好意思啊，主席加埋呢一句，佢哋咧都話俾我聽咧喺海關關口咧執法嗰度咧，其實都有好大嘅問題，尤其是配控嘅工作。喂，佢哋話要補喎，或者係成喎罰咗款喎，佢哋交煙稅，但係原來佢哋俾人拉咗，可能上法庭，佢哋嘅罰款仲少過佢哋交煙稅。咁呢啲係咪係鼓勵咗佢哋？究竟點樣去做法咧？咁當中有冇一啲嘅平衡點咧？咁或者我都想聽下海關嗰度講下，其實睇而家現時嘅佢哋對於執法喺嗰個嘅關口嗰度嘅困難點喺邊度？咁嚟緊點樣解決？唔該。好啊，局長。關於戒煙嗰個服務咧，小學生嗰個情況，頭先都有同事提過，同埋邊境執法嗰個問題。唔該。
邊境執法，唔該主席。邊境執法一陣交俾關長。好。而關於戒煙啊、宣傳教育咧，其實都好多謝各議員提出。雖然呢，因為佢哋擺咗第10點，其實唔係我哋覺得最唔重視先擺第10點，因為今次呢個場合咧，我哋就係講要修例嘅，咁而嗰個因為唔係即係唔會喺個修例度出現嘅，咁所以點解我哋擺後少少？但係其實呢個一直都係我哋持續同埋好着重嘅工作嚟嘅。而至於可唔可以用輔導師喺戒煙嘅工作上面呢？其實呢個係我哋一個開放嘅態度嚟嘅。究竟我哋個步伐唔會停嘅，有冇啲創新方法可以令到個戒煙服務更加精準、更加好呢？我哋嚟緊都會睇下點樣可以配合嘅。咁至於係啦，我交俾關長。邊境執法嗰邊關長唔該。唔該，剛才都有提到啦，就喺邊境執法方面咧，我哋一種叫做以罰款代替控訴嘅形式，即係話咧，當嗰個旅客咧係入嚟香港，佢係冇向我哋作出申報，咁咧我哋喺佢身上揾到啲多出嚟嘅煙，即係多過19支嘅煙咧，我哋可以用呢一種形式咧，就以罰款代替控訴。咁兩種方法嘅，第一種咧以罰款代替控訴啦，另一種方法咧就係上法庭啦。剛才議員都提到上法庭嗰個罰款係比較少啲嘅。咁呢個我哋留意到呢個情況。咁喺而家我哋做法咧就係點樣做咧？我哋喺嗰個上法庭嘅文件裏邊咧，喺文件裏面表明話，如果喺現場我哋係會罰幾多錢？大概係，譬如而家就係2000蚊，再加個稅款嘅5倍啦，即係大概係5000蚊到啦，我當佢嚇，會喺個法庭文件裏邊寫埋喺度，令到法官咧可以有個大概嘅印象，知道如果現場我罰款係幾多，咁啊相應咧做出一個合理嘅判決。好。